會咁樣揸。我揸 Pokemon 揸到手都熱。我食啲咁高級嘅嘢喎，好難食。高級咩呢個？你個口丟咗啊！幾多車？係啊，呢個時間佢哋探病啊！你睇醫生有啲探嚇，有啲人翻工。而家發現呢個站我啊，阿媽嗰啲嘛，哦都有車嚟，啲水柱反開曬㗎啦，因為有啲人唔開燈㗎嘛，你睇唔到嗰個開燈㗎，今日都係翻，所以話睇清楚啲個通常。喺呢個早好似偷窺咁樣講緊呢個位。出海港嗰個出口先難出啊！真係睇唔到啲車㗎，啲車佢哋又唔開燈。海港咧，即係四個酒店咧，我哋海港政府碼頭啊，海港政府大廈嗰個站，我哋做完面出虛線出咗一條咧，睇唔到。我哋啱啱做香港嗰邊嗰個站。咁樣你開咗窗咪仲衰？係啊，抹個鏡啦。落雨要抹個鏡。落雨要抹個鏡㗎嘛。係啊。如果清水得冇，要用啲鹼水。有啊，香蜜蛇嚟㗎。如果唔係咧，啲淨係清水咧，啲水質都喺度，要用啲鹼水，等啲水咧蝕咗佢咧，咁你就摸清楚。我如果姐姐冇抹埋佢呢塊鏡喺出面咧，咁就睇清楚。抹埋呢度啊！喺度出面咧有啲水珠遮住咗少少。如果呢個做如果做緊住啊，三住。即係收工。呢個聽日再翻。呢個又係50嘅嘛？我翻屋企唔知做乜，所以我哋要翻工。你地方太細啦，講。呢度冷氣關，而家喺屋企開自己冷氣關。翻去坐喺度好嗨啊！我都寧願翻工，出嚟玩下。玩都要基本少少水劇都要啦。我而家去。翻短工，如果去揾到份兼職，但我有冇兼職做？真係科機唔知咩去做啊！大佬，你翻去打機就睇電視咁坐喺度開工。因為山你抽到夠出落邊嘅。你係白石追啲嘅，蝕嘅，知道點蝕嘅？我 B3哇！我想問，如果譬如我想下次搭車咧，近呢個保良乜鬼嘢，邊個近啲咧？宣道咧，即係點講？馬登基金對面。馬登基金。咧石牌嗰個站，我哋叫輕鐵站係咪叫石牌？係啊，石牌站。係啦，最近㗎啦。我最近㗎，我行翻又會打金佬嘅樣。係啊，因為就身為田景村田樂樓，以我感覺啦。即係新圍一對面，新圍一對面冇啦。因為新圍苑對面係啊。因為我都唔知點解我都唔知點解啊。係咯。對面都唔知點樣湊啊！最賺錢嗰幾個站佢有。係咯。可能因為嗰啲學生翻學嗰個咧，其實係真係只有翻學嗰段時間上就有人搭，同埋放學。跟住佢就改咩？跟住之後咧，其實咧係。
我哋咁樣合作咧，冇人站過嗰一站係。哦。咁同埋咧，有啲街坊就講好嘥時間，因為話咧咁樣兜咧都差唔多成30分鐘。即係下船機㗎咯喎。冇㗎啦，呢度冇啦，嗰度都冇啦。即係攞錢唔經㗎。咁咧。即係喺邊度落嘅啫？頭先咧後邊嗰塊板我咪叫你睇嘅，佢右邊嗰張咧，你咪見到佢寫晒啲學校名喺度嘅。佢個意思就話俾你聽。嗰邊落車係近啲㗎。係啦，而嗰間學校你喺呢個站名嗰度落，咁樣佢即係佢咁建議你啫。係始終有少少上落嘅。好啊，唔該你先，唔好呢個揸車。好啊，好啊。佢會迎風攞得喎，如果何秀蘭係啊。邊度啊？迎風啦，佢係何秀蘭啊嘛，佢落去。咁如果係咁樣講，即係迎風嗰個站落，會唔會近啲啊？但係最近一落雨都係死㗎啦，其實點樣講都咁大雨。你覺得健身村呢個範圍都係一係收泥仔，一係就呢個田樂樓。所以但係佢何秀蘭嗰間學校係多學生落㗎。你試下入樓啊！你睇下迎風嗰個站咧。如果迎風啊，迎風嗰個站，你睇下你覺得近唔近啲？好啊，唔該晒你。喂，快啲！我覺得係咯，迎風咯，跟住一落車，跟住過呢啲站，跟住就行翻過去何秀蘭。以前對面嗰位。係咯，我咁落真係迎風喎，咁樣講，但係都係濕晒㗎啦，呢啲都係。一落雨都俾人都濕緊，即係冇白條咧。以前佢哋一落何秀蘭一落車就入學校，我都濕㗎嘛。希望公司識得安排齊咗整兩三班嘅特別車開限夠到。你哋有冇講先得㗎？嚇？你哋有冇講先得㗎？哦，對上去講啊，我冇份，我冇對手啊，我細。揾個人企喺嗰個零嗰個站，啲人行過對面上車啊！其實最多人搭嘅嗰班就係7點搭8嗰班咯。唔係7點10分同7點15嗰班啊。係咩？係啊，7點10幾已經開始連續3班，嗰3班最多，3班都多㗎，唔係。佢哋仲要搭出嚟少年閣嘅，有一紮搭出嚟少年閣翻學嘅。跟住我之前仲有幾次咧架車都客滿啊，未上車。咁大都冇呢個。係啊，迎風啊，去迎風行過嚟，有個近啲。呢個站，佢落到嚟呢度。啲客個個問咧，跟住即刻個路喺度轉咧，我都轉咗3次啦。頭都白。再冇轉嗰啲搭，因為如果我唔知點搭。咩教啲阿伯啊，教啲阿婆啊。搭5啊6啊，喺幾多米落行翻過對面啊，都講要你逃運啊！可能聽日。鬼你咩5啊6咩？濕你得未啊？可能聽日最多客啊，因為呢個舊走線喺聽日就完啊嘛，咁。係啊，巴士啊。啲巴士迷就可能就會嚟拍片。係喎，點解你咁醒？一定啦！上次成巴43N取消，最尾嗰班都爆滿。你嗰班就喂，唔識嘅。即係我意思係頭先嗰班先係爆啫，係咪？其他班之前嗰幾班都係爆。係啊。好彩我哋，好彩唔係呢啲人。好彩佢有醒喎，我都諗唔到呢個問題。
初頭都同佢有傾有講啊，跟住嗰次同佢傾完之後，啱方向啦，係啊，係啊，跟住就佢突然間啲情緒係係啊，佢